見證咗即係呢個區嘅第一條海岸線啦。其實咁啱啱就喺海邊啦。咁其實啱啱講咧，呢條天橋有咩咁特別咧？逢天后都係對海嘅通常，因為咧就保護沿海嘛，咁梗係控住海啦。咁而家嘅天后廟咧，大部分都已經唔係向海啦，有少數係即係仲未寫嘅。佢咩清水灣有一個咧，就即係無人海景嘅，但係而家都好少用嘅。咁咧其實咧就因為其實配合翻成個西九龍嘅發展啦。咁其實政府咧就即係填咗咁多地啦，咁咧其實就將 estimate 嗰個 population 咧喺填海區，即係西九填海區個 population 咧係大幅咁樣提升咗。咁咧就即係原本好似諗住住多，本來住唔知90萬人啊，咁而家就去到200幾萬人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咁你知啦，即係如果你將出邊填海區嘅人口咧咁樣提升法咧，咁你要交通配套噶嘛。咁其中個配套設施咧就係要將呢一條橋咧擴闊啊。咁就要將呢條橋面咧擴闊。咁咧呢條橋其實點解咁重要咧？其實咧就會呢條叫加士居道天橋啦，駁去。咁跟住咧一過去咧就兜過伊利沙伯醫院側邊。佐敦道嗰度，咁跟住咧就會過海嘅，即係行翻海底隧道過海。咁咧佢要加闊呢條，因為要加闊呢條橋啦，咁所以咧呢一度咩梁顯利社區中心啊，後面嗰個咩醫務診所啊，跟住加埋呢個停車場啊，都會拆㗎啦。其實，咁咧其實佢係咯就會拆咗佢㗎啦。咁其實咧，樓下呢堆咧，夜晚啦會見到啦，就會多啲係睇相嘅小販喺度嘅，有睇相啦、唱歌啦。咁其實呢一紮小販咧好得意啊，佢哋冇牌㗎，即係唔同嗰啲啱啱街市啲排檔咧，佢有一個小販牌照。咁佢呢一紮咧冇牌，佢霸翻嚟嘅。咁嗰種即係咧，佢又好得意喎。佢哋但係咧，我哋問過佢，佢又唔係話即係有黑社會背景啊，話會收保護費。佢只係真係純粹喺度擺個檔喺度做生意，咁係霸住呢個地方翻嚟。咁但係其實因為佢哋冇牌嘅關係啦，亦都咁如果第日即係呢度真係開始動工要收翻笪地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就變咗冇咗個保障咯。咁佢哋就話你要傾賠償，你都冇嗰個身份，你就冇得同人傾咯。咁呢個係咯，有好有唔好啦。因為如果你攞咗個小販嘅身份，其實你亦都要即係受佢嘅管制啦。譬如你攞小販牌，你就要受即係我係一定要嗰個人看住嗰個檔，我賣嘅嘢要受佢管制，即係我唔可以隨便轉我賣啲乜。咁同埋而家嘅即係而家嘅小販制度亦都係即係唔容讓細集啦。咁你個牌咧就即係攞人